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助語詞，學新嘢。啦啦啦係喺一句句子入面用嚟提議或者說服，亦都可以愛嚟表示你同意某一個意見。而啦嘅句子結構就係一個提議或者說服嘅內容，又或者你所同意嘅提議，再加啦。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，試下臭豆腐啦，或者你會鍾意呢？試下臭豆腐啦，或者你會鍾意呢？試下臭豆腐啦，或者你會鍾意呢？喺呢一度，試下臭豆腐就係一個提議。試下臭豆腐啦，或者你會鍾意呢？試下臭豆腐啦，或者你會鍾意呢？試下臭豆腐啦，或者你會鍾意呢？我哋一齊睇下另一個例子。好，我試下啦。好，我試下啦。好，我試下啦。喺呢度，我試下就係愛嚟表達我同意一個提議。好，我試下啦。好，我試下啦。好，我試下啦。我哋再睇下最後一個例子，唔好食咁多蛋撻啦。唔好食咁多蛋撻啦。唔好食咁多蛋撻啦。喺呢一度，唔好食咁多蛋撻，就係一個提議，係一個我哋想說服對方嘅內容。唔好食咁多蛋撻啦。唔好食咁多蛋撻啦。唔好食咁多蛋撻啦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助語詞嘅用法非常之廣，可以用得出神入化。如果你醒起啦嘅其他用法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